午餐食乜嘢？冬菇肉絲炒銀針粉。呢個銀針粉咧又叫老鼠粉或者狗仔粉嘅，喺我哋嗰個年代咧係好流行嘅，所以銀針粉咧亦都係好多香港人嘅集體回憶，用嚟做早餐啦、午餐啦或者宵夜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。我會加啲蔥同埋紅辣椒落去裝飾，咁你亦都可以落芽菜或者換成自己中意嘅蔬菜都得。影片下邊有詳細嘅食譜，好，等我哋馬上去片。我呢度係浸軟咗嘅冬菇2隻，切薄片。洗乾淨嘅瘦肉吸乾水，有筋膜嘅話咧就去走呢啲筋膜。呢個瘦肉我哋切片，然後切絲。我哋先醃一醃呢個豬肉，大約俾半個湯匙嘅蠔油，些少胡椒粉，1個茶匙嘅生抽，1個茶匙嘅老抽，半個茶匙嘅糖，1個茶匙生粉。我呢個呢係1/2茶匙嘅，俾啲油封一封個肉汁，醃佢半個鐘。我哋先炒一炒呢個豬肉。我哋將佢略為鬆開，等佢煎一煎先至反轉。我哋爆一爆呢個冬菇。呢啲銀針粉呢，唔需要炒太耐，我哋大約炒佢2至3分鐘就得㗎喇。俾少少鹽調味，仲有呢個鑊邊淋入1湯匙嘅生抽，加返我哋炒熟咗嘅肉絲落去。我最尾加咗紅辣椒同埋蔥落去，但係呢個鏡頭就拍唔到，兜勻就可以上碟。呢個懷舊嘅銀針粉係咪好易煮呢？快啲嚟試下啦！記得訂閱我啊！逢星期3新片上架。下個禮拜3見。